佢嗰啲號咧好正嘅，全部啲 A 啊、B 啊、C 啊已經成交啊、未成交啊，分咗標籤啊，唔得閒理佢啊。嗱，你唔好展示俾我睇，你展示俾佢睇。所有嘅客，呢個號應該有3000幾個客。佢都話啦，好多人而家同佢買錶嘅時候，會同佢講話咩咧？喂，大佬，我買隻錶啫，唔使求你係嘛？咁樣講俾你聽下，佢真係肯咁樣講。係嘛？你睇下搵唔搵得到？搵到㗎，俾啲時間我。唉，我最近就係我哋講，好多老闆而家話 Sam 哥你回覆信息好慢，唉，真係忙啦，用您真的是太忙啦咁樣。我話唔係嘅，真係，因為有時候一擺低部手機，大家都知嘅，特別上過我課嘅同學仔就知，我一上課或者我一見客咧，我就完全唔睇手機，因為我覺得係難得見到面啊，我哋要好高頻嘅溝通，我就唔會話同你傾下偈又睇下手機，我唔會。所以有時候我會有一日或者係半日完全消失咗咁有時候就唔記得，因為我哋而家賣麵包有30幾40個群，咁一堆晒下邊咁樣，特別係發貨嗰幾日咁樣，咁我哋就冇辦法。所以有時候咧，大家如果我唔記得覆你，再 Q 一 Q 我，再啲我，追一追我，咁我就一定可以答到你啲嘢，大家放心。